咁琶醍最好嘅地方係咩咧？佢係保留咗好多咧以前啤酒廠嘅一啲原來嘅建築或者係設施包括咧呢啲非常獨特嘅建築物嘅形態。哇！呢個列車嘅月台咧，真係好有嗰種日本嘅 feel 啊！好啦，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咧又嚟帶大家睇廣州啦。好，今日喺邊度咧？今日咧係應觀眾要求嚟到咗琶洲時間咧睇下先，而家咧係3點10分外邊咧溫度係去到成25度噶啦。好啦，咁琶洲咧其實就有咩睇咧？嗱，而家嘅琶洲咧，大家睇到啦，全部都係高樓大廈甚至咧好多係都未起好噶。咁我認為啦，琶洲咧最多嘢睇嘅，除咗廣州塔都唔算啦，廣州塔都唔算係琶洲啦。除咗廣州塔嗰一忽之外咧，行翻過嚟呢邊咧，咁高樓大廈冇嘢睇噶嘛。唯一值得睇嘅咧，就係琶醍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步行過去，大概咧可能都係幾分鐘嘅時間啦。咁咧順便咧，亦都帶大家睇一睇琶洲而家咧發展成咩樣啊！咁我哋旨在咧今日用一個視頻簡單地咧帶大家睇下廣州目前為止發展最快嘅區域變成咗乜嘢樣咁以前咧琶洲啦，仲未開始發展之前，應該咧大部分咧都係啲農耕地嚟㗎因為其實琶洲咧就好大嘅。咁呢個位置咧屬於係琶洲西琶洲西。咁真正叫做琶洲咧，地鐵站嗰個位置咧，其實就係會館嗰度即係話我哋講廣交會嘅位置。咁呢啲咧全部都係琶洲西咧新起嘅樓37戶餘，大家睇到嘛？就係國內咧好出名嘅遊戲公司呢邊咧叫咩素心橫路其實路咧都未完全規劃好甚至咧我哋見到有啲紅綠燈咧都仲未起用。咁所以咧琶洲西區咧其實屬於係廣州咧未來我哋話城市 CBD 見到好多有啲各種各樣唔同形式高樓大廈，全部都係寫字樓嚟。其中咧又不乏會有啲非常之出名嘅，譬如話小米阿里全部咧都喺呢個區域咁如果我哋今日時間夠咧，可能都會行遠少少咧，帶大家去睇睇下著名嘅呢一個阿里中心啦。睇下夠唔夠時間啦。呢度咧仲有一棟起緊嘅，呢棟咧我都唔知叫咩名。反正係覺得佢好犀利睇下樓頂嗰度，又有嚿凌空有嚿嘢㗎。咁琶醍喺邊度咧？唔遠嘅。琶醍咧其實就喺我哋面前嘅啫。不過咧唔知道咧條路行唔行到過去因為咧呢2日大家見到咧點解會好似咁狼藉咧其實係因為咧今朝同埋尋日咧廣州落咗超級無敵大嘅大雨強對流天氣。大家睇下強對流天氣嘅後果就係咧乜嘢都掀翻晒，好誇張。呢邊咧又有個好大型嘅。呢個叫方所呢個我睇到地圖佢叫琶洲派藝術館即係話咧其實佢後邊可能起好嘅就係一個美術館嚟㗎啦。隔離呢棟樓咧，我都仲未知道佢叫咩名好誇張。我哋咧如果想知道即係強對流天氣有幾咁誇張咧，其實大家咧都可以去任何一個社交媒體網站上面睇誇張到咧啲
大樹啊吹冧晒啦。嗱，呢啲棚架什麼的咧，全部吹到飛晒。跟住咧地下又嗱，前面都見到啦，水浸啊，特別係老城區咧浸到啊，哎呀，車都行唔到啊！嗱，水汪汪咁陰公。跟住咧最誇張嘅係咩咧？最誇張嘅係淘金啊，嗰度有個鹹洞噶嘛，鹹洞嗰度咧緊要啦，全部浸晒水啊！你睇下，水都唔深㗎，唔係水都唔淺㗎，都幾深下。應該咧目測去到差唔多腳踭咁啊，腳腕位啦，啊咁啊成條路浸晒啊！咁啊，淘金嗰度仲誇張啊！淘金咧係成個叫做咩鹹洞咧，全部咧俾水淹晒，車入唔到，人又行唔到啊！好誇張。你導航的目的地是不是那個？嗱，依邊咧而家咁睇啊，因為咧好多嘢都尚未整好啊，所以咧會稍顯有啲混亂啊。琶洲西區。呢度咧就係珠啤嚇，珠江啤酒廠公司嚇，珠啤總部。帶大家過嚟睇下，仲有一個啤酒博物館喺邊咧？應該咧係喺呢邊啊！1985啤酒廠。唔好理啦，行下先。嗱，呢個算係捷徑嚇，我行嘅呢條路。睇下先，應該咧係行呢度入去嘅。嗱，咁爬堤咧，輝煌過㗎。點解講係輝煌過而唔係仲喺度輝煌緊咧？咁其實咧，因為眾多嘅原因啊，咁咧爬堤嘅生意咧，原先由好出名嘅酒吧街咧，咁咧逐漸咧又唔知點解嚇。其實我覺得最大嘅原因應該就係口罩嘅嗰段時間啊，導致到咧生意咧所有實體一樣噶，一落千丈。咁爬堤咧亦都算係首當其衝啊！先嚟睇咗呢啲好大個嘅一啲啤酒罐喎，釀造罐啦。咁爬堤最好嘅地方係咩咧？佢係保留咗好多咧以前啊啤酒廠嘅一啲原來嘅建築或者係設施啊，包括咧呢啲非常獨特嘅建築物嘅形態。有咩玩咧？我都好耐冇嚟啦，我都要睇下。嗱，呢度有個牌啊，有演藝空間，有嘢飲，有啲星巴克，有嘢食，唔多喎，剩翻好少嘢啫喎。呢個其實係好出邊㗎，呢個打卡位嚟㗎，廣州呢一個高塔位。哦，星巴克都冇咗啦，但係咧其他嘢都喺度啊，包括有大疆啦，隔離呢一個咧應該係做汽車嘅嗰啲外置嘅儲物箱啊，即係我哋講話瓦罐車嗰啲小書包啊。咁隔離呢度睇睇，上面應該都仲有啲飲食喺度做嘅，但係就總體嚟講咧都唔係話好靚仔啦。行出門頭睇下先。呢度係賣音響嘅。嗱，有軌電車啱啱經過啊！
我哋睇下景色啊。對面係珠江新城啊。唔係，其實睇呢個路牌知咧，曾幾何時呢度咧好威㗎，好多嘢㗎。但係而家咧，基本上好多嘢都唔再喺度啦。嗱，其實咧等旁邊啦，幾年內啦，可能大概係3、4年啦。咁等旁邊咧嗰啲寫字樓啊、基礎設施整好咧，咁啊呢度可能會再創輝煌嘅。睇下呢個啤酒廠簡介先。哦，呢度係以舊改新建雙結合。後面那一點點都沒有啦。啊？地上那個斜斜一點點都沒有啦。咁啊，規劃係好好嘅。不過咧就啊。問題是我們隨便圖差。理想啊，好美好，好豐滿嘅，現實就比較骨感啊。咁啊，而且咧，以前呢個位置咧，其實佢旺嗰陣時啊，一鋪難求啊，全部都係酒吧嚟㗎啦。咁但係而家咧比較撈教啊，唔知點解咧咁啊，門頭又整，到處都整啊。嗱，其實咧，我係想嚟影下呢個門頭啫。好啦，我哋睇下有冇機會啊，行出去外邊嗰度影影佢先。可能要先入去裏邊再出去。嗱，咁啊，叫大家咧，即係幫大家過嚟睇咗啦。如果咧翻嚟旅行咧，唔推薦嚟啊。點解咧？而家咁嘅狀態啊，冇咩好玩，觀感太差啦。咁可能要等佢將呢啲所謂基礎設施啊什麼的咧，先執一執先。咁咧，我哋先至再嚟，可能會更好啊。以前呢度咧，確實真係好旺，非常多鬼佬啊，即係我哋講外籍人士咧。嗱，呢邊你睇下，其實咧睇佢呢啲牌咧都知道，佢做嘅話咧，基本上都係外國人嘅生意。咁同呢度類似嘅可以選擇嘅係邊度咧？有㗎嚇，包有㗎。我哋可以去太古倉啊。太古倉咧都係類似嘅模式。咁啊，睇起身好冷清啊，再加上今日咧就落雨，所以咧睇起身就更加地差啲啦嚇個感覺。呢度咧有啲咩睇咧？望一望先。前面有個鄧紫棋啊，有個壁畫。呢度咧基本上啊都係做飲食為主嘅。但係大家睇到啦，就並唔係話有咁豐富嘅叫做
資源啊比較差，因為咧好多都頂唔順嚇，結咗業㗎啦，執咗笠啦。好啦。咁啊，爬梯可能係好多人嘅回憶啊。當時佢好旺嘅時候咧，其實我都會經常過嚟呢度做咩咧？影下相啊！咁啱咧，其實呢度咧係有個站㗎，爬梯。呢度咧係有一個呢個有軌電車站㗎喎。啊，俾大家睇下啦。一陣間咧，我哋出去同佢影一下嚇，影下佢個門頭先。呢度咧賣衫嘅喎，哇係，好誇張啊！按照我分析咧，其實都係有啲浪費。點解咧？因為咧，淨係得底下嘅呢一個一樓咧係用得上嘅啫。嗱，樓上咧其實係吉㗎。哇！呢啲整得有啲恐怖啊！嗱，呢啲其實鋼鐵結構咧，其實好好出片㗎。不過今日咧咁嘅天氣咧就算啦啊！不過好處就係咧，爬梯呢度係同隔離嗰啲寫字樓咧，其實應該係可以做到無縫連接嘅。咁所以咧有個優勢啊，後邊咧做起身之後，呢邊咧又會旺翻㗎啦。否則咧你要專門嚟依度嘅話咧，咁啊有啲拗教啦嚇。好似我咁咧，其實就嚟嘅話咧，你只能夠坐呢一個叫做有軌電車啦。哇！呢個好型喎。呢個有啲似係嗰啲演藝舞台咁嘅意思啊。不過咧，真係嗰個鋪頭都冇開到。呢個應該就係博物館吧？睇裏邊放咗啲舊嘅設備喺度咧，我估計應該就係啦。好慘啊！好多鋪頭咧都冇開鋪啦。
嗱，大家睇到啦，今日天色真係唔係好好。好啦，行到去依度咧，基本上咧就到底啦。咁前面呢度咧寫咗啦，有呢一個英國珠江英國國際啤酒博物館啦。就係呢邊啊，呢度花哩碌碌呢度。喂，咁我哋咧時間關係咧，應該咧就唔夠時間入去影俾大家睇啦。咁咧啤酒博物館咧留翻俾大家自己翻嚟睇啦。或者你哋真係好有興趣嘅，咁我哋再抽時間過嚟睇下。呢度有間酒吧嘅，酒桶形狀嘅話，其實咧就整得幾靚嘅。不過咧真係好可惜嘅係咧，人氣啊始終咧上唔嚟啊。同埋呢邊咧會有個問題啊，規劃上面咧，譬如話我想過馬路啊，冇機會俾我過馬路啊。嗱，好啦，咁睇下先啊。我哋面前睇到嗰啲咧一棟棟、二棟棟啊，奇形怪狀呢啲咧，其實都係點講咧？廣州咧而家咧好多呢一種咧新型嘅寫字樓啊。咁其中咧個形態最奇怪嗰棟啊，隔離啊呢棟咧就係阿里啦。咁咧呢棟樓啊，據說咧真係宇宙中心啊！有錢都租唔到嘅喎。咁阿里中心咧，隔離呢棟奇奇怪怪嘅咧，係咩嚟嘅咧？我睇下先。阿里中心隔離奇怪嗰棟應該係騰訊啊。即係有個飄台飛出嚟嗰棟啊，應該係騰訊啊。好啦。咁帶大家睇完呢啲咁神奇嘅叫做高樓大廈啦。其實咧見得到咧，就係我哋國家咧喺基建方面咧，特別係做呢一啲叫做現代化基建咧，其實咧能力真係強。都不過係4-5年時間啦，就起好晒噶啦。呢邊咧就係嗰個啤酒博物館啦。我哋唔夠時間入去啦。今日呢個視頻呢，其實都已經係差唔多噶啦。咁剩低落嚟時間呢，我哋可能會行翻入去啊，睇下有冇機會呢過去對面喺翻呢一個叫做江邊行一行啊，跟住呢影影我哋爬梯嘅門頭。嗱，總結嚟講呢邊呢，其實你話好多嘢玩呢，冇咩玩㗎。爬梯呢。如果整好咗之後咧，咁肯定係好精彩啦。但係而家咧屬於仲未整好嘅狀態啊，所以冇辦法啦。等佢重新咧，將所有嘅基礎設施啊各方面咧，將佢 pick up 翻啦，即係。重新咧將佢翻新完啦，咁靚仔翻之後咧，咁其實大家過嚟玩咧，咁就會更有意思啦。而家咧可能就差啲嚇，但係唔係冇嘅。我見到夜晚咧，其實都有好多人咧專門過嚟呢度即係譬如話週末啊飲下酒啊，參加 party 啊 OK 嘅都有嚇。遠少少啦，冇咁方便啊。
可能我哋要嚟嘅話咧，就要麼就係夜晚黑只能夠打車啦，或者咧就係要用啱先我哋拍到嘅嗰條有軌電車，但係咧中間又好矛盾嘅，有軌電車咧，你到咗夜晚黑咧食飯啊飲酒嗰個時間咧，佢就唔一定有㗎啦嚇。嗱，所以咧，其實如果大家返廣州啊，如果對於喺廣州呢邊咧旅行啊，或者係想去邊度玩唔係太清楚嘅話咧，咁其實咧都可以問我。咁方便喺留言區度留言啦。第二個就係如果想去邊度睇，但係咧唔係好方便嘅，或者講你想了解某個位置、某個區域而家嘅現狀咧，都可以同我講下。咁咧，我哋喺留言區度留言，我見到嘅話咧，一定都會抽時間咧去拍嘅。從呢邊嘅總體規劃去睇咧，咁可能喺接落嚟講緊係2年啊，或者3年時間裏邊咧，咁可能啊都會係一段比較低迷嘅時間，因為咧廣州其實而家話要揾一啲食飯嘅地方啊，或者係飲酒嘅地方啊，咁其實咧即係啲酒吧啦、酒吧街咧，其實唔少噶，非常之多。所以咧點解自從呢個口罩事件之後咧，我哋見到琶醍本身好旺嘅一個地方咧，而家都變成咁樣啊！其實咧就係因為除咗地理位置之外咧，仲會有好多嘅新嘅一啲競爭對手出現咗嚇，咁所以咧導致到呢一個非常之老牌嚇，我係話比較舊嘅嚇，咁佢不得不去通過一啲硬件嘅升級啦，以及係依託翻周邊地區咧，佢可能會接落嚟會有好多嘅啲新嘅寫字樓，佢會落成翻，咁要靠呢啲嘢咧，衝人流，衝個流量，咁樣呢邊咧先至會慢慢咧做翻起身。咁嗱，我哋見到其實行咗咁耐咧，都見到都係好吉㗎，冇乜嘢，咁啊安安靜靜。以前咧呢度咧講真咧，真係一鋪難求。基本上咧，你想喺度租個鋪或者喺度搞場活動咧，我哋以前試過㗎。想喺度搞場活動咧，咁啊又貴啦，又要排期啦，咁啊人哋都會審核你係咩公司啊、咩資質啊，想做啲咩、想達到咩效果咧，人哋先會同你合作嘅。咁啊，所以而家咧，我哋睇到真係係嘛，咁啊好在咧，而家咧又多咗一個呢個有軌電車啊，算係一個福音啦，即係話冇咁齋啦嚇，即係話多咗一個好似旅遊景點嘅。多咗人坐呢條有軌電車，咁大家知道點樣嚟啦。好啦，咁我哋咧可以過㗎，過咗嚟對面先。我哋而家咧係呢邊係前往廣州塔方向。哇！呢個列車嘅月台咧，真係好有嗰種日本嘅 feel 啊！嗱，呢條有軌電車咧，咁啊，其實咧你係可以買嗰個叫做自由票啊。之前咧我哋都買，即係睇過啦。咁你買無限次坐嘅嗰種自由票咧，又得，好似我哋咁咧，直接攞呢一個交通卡咧去嘟，都係2蚊一次啫。嗱，呢段路就好有 feel 啦。嗱，遠處咧就係小蠻腰啊，同埋獵德橋啊。
好啦，嗱，影個全景啊！今日咧，我哋視頻咧睇住咁多先咁我哋每日咧都會帶大家出嚟睇唔同嘅地方去探尋廣州靚嘅地方，探尋廣州嘅唔同嘅一面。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頻道，記得要點一個訂閱先。跟住咧，我哋嘅視頻如果都 OK 啱胃口咧點個 like 之後咧，將佢轉發出去俾更多人知道。好，咁我哋今日咧暫時睇住咁多，下期仲有更精彩內容嘅，千祈唔好錯過啦！記得要先睇之前咧點個訂閱啦，多謝大家嘅支持，我哋下期見，拜拜。